今日喺呢一個第三週嘅星期六我哋會聽到呢一個講祈禱嘅呢一個嘅比喻。耶穌咧係對住一班自以為係義人嘅呢啲人輕視人咧，佢特登做咗呢個比喻咧，去教訓佢哋。唔知佢哋有冇接受呢個教訓就係讓一個人知道好多人以為自己我哋做一啲嘢咧會得到呢一個天主嘅賞報呢個都係小德蘭嘅一個神修咧講到人係要依賴全部係天主嘅恩寵嚟只要我哋依賴天主，信靠佢嘅恩寵啦，我哋先至得救唔係我哋做咗啲咩呢一份回應跟從天主同我做我自己認為好嘅嘢係唔同嘅。當然做一啲自己認為好嘅嘢都唔錯噶啦，但係如果係真係跟從天主嘅人咧，先至會去得到呢個真正同天主一齊。所以今日都讓我哋問下自己我哋做嘅每一樣嘅行動係咪因為天主喺我之內催逼我咧，定話我無心地自己去做一樣嘢咧？恭讀按聖路加所載耶穌基督嘅福音。那時耶穌也向幾個自稱為義人而輕視他人的人設了這個比喻。有兩個人在聖殿裏祈禱，一個是法利塞人，另一個是稅吏。那個法利塞人立着，心裏這樣祈禱：天主，我感謝你，因為我不像其他的人勒索、不義、奸淫，也不像這個稅吏。我每週2次禁食，凡我所得的都捐獻1/10。那個稅吏卻遠遠地站着，連舉目望天都不敢，只是捶着自己的胸膛說：天主，可憐我這個罪人吧！我告訴你們，這人下去到他家裏，成了正義的，而那個人卻不然，因為凡高舉自己的，必被貶抑；凡貶抑自己的，必被高舉。基督嘅福音。今朝早咧，我喺呢度喺個聽到呢一個嘅呢個印度神父咁佢解釋咗，原來好得意喎。呢個比喻裏頭咧，佢講出嚟用咗第一篇讀經，又再講呢個路加。不過我強調呢個路加，我以為揀咗路加先至等第一篇讀經有同一個主題，都係講到祈禱啦。咁佢原來兩個人嘅祈禱嘅字係唔同嘅噃。呢一個法利塞人咧，我睇翻英文我查唔到希臘文咁佢係咁講嘅嘛。呢個 Pharisee took his position and spoke this prayer to himself。原來佢祈禱嘅對象係同自己講，唔係同天主講係好得意喎。中文譯佢做咧，心裏這樣祈禱，梗係唔準確啦，係嘛？原來呢度英文直情講到，佢同自己講嘢，唔係同天主講嘢。呢個值得我哋問下我哋自己好多時我哋祈禱都係咁，係嘛？天主邊個天主你噏咗大餐嘢，其實係讚美自己啲人，我唔係好似佢，我唔係嗰個咁。佢嘅祈禱即係覺得自己我好偉大，我做咗呢啲佢哋冇做嘅嘢，我睇唔起佢哋，佢冇做啲冇做嘅。呢個祈禱咧，讓我睇到呢個係一個批判人嘅人，佢以為佢自己比人做得好啲，所以呢個就係嗰個高舉自己嘅人。耶穌講最後尾佢被貶抑因為佢自以為是，佢冇知道咧恩寵。相反，我哋睇下呢一個稅吏佢做咗啲咩？佢站得遠遠，連舉目望天都不敢。呢個就係講個祈禱嘅態度
我成日唔明白點解咧？願光榮歸於父，我哋要揼低頭啊！應該昂高頭望住天主，光榮歸於你。唔知啦，呢啲動作嘅背後嘅意思。但係呢個人真係佢自覺不如，佢需要嘅係天主可憐我。佢唔係睇到自己，佢睇到天主。我喺你面前，我乜都唔係啊！所以呢一份對天主嘅天主為大，天主咧係佢嘅對象。相反呢個法利賽人對象就係佢自己啦，好似個英文講，pray to himself， 佢同自己講嘢所以我只得問我自己啊，耶穌就講嗱，呢一個貶抑自己嘅人，佢睇到係天主啊，所以天主帶佢上去。呢個已經將自己高舉於天嘅呢一個法利賽人啊，佢自己點上去？佢憑佢自己咩能力上去？天主嘅恩寵，我哋都記得呢樣嘢嚇。然後歐瑟亞先知咁講嚇，當我哋嘅子民困苦嘅時候，佢會揾我然後佢哋話：我哋要返天主嗰度，因為佢醫好我，佢包紮我咁呢個就係對天主呢一份知道一切係天主嘅慈顏之下，係佢係嗰啲春雨，唔係我哋自己然後呢個歐瑟亞比喻就係你唔好好似嗰兩個地方啲人天主想做乜佢哋都冇理。所以人究竟我好叻，我奉獻好多嘅嘢，定話我真係有天主嘅慈愛，我咁對我身邊嘅人呢？我哋係咪真係同天主結合，定係我哋同我自己結合呢？所以值得我哋問我哋自己呢個聖詠51係一個懺悔，佢知道自己只不過係一個罪人，佢唔係嗰個天主，係天主嘅慈愛咧，帶俾我哋救恩。願我哋咧時時記得呢一份我哋嘅依賴係天主嘅恩寵，係天主咧嘅恩寵咧，幫我哋上去呢個靈性嘅永恆嘅層次。